山川壮丽，五产丰隆，炎黄始周，东亚称雄。吾自暴自弃，无故不自封。忘我民族，促进大同。壮烈维艰，缅怀祖先烈，舌战不已，莫图进攻。今日仲有幾個題目過嘅頭先，仲有個咩天宮，唔係天宮，嫦娥三號，天高啊！你唔係地心引力，仲有啲乜柒？仲有曼德拉，仲曼德有拉死咗。比特幣，屌！呢幾個其實都冇乜。我哋講下嫦娥先啦。其實嫦娥呢單有得講下嘅，就係即係以往咧，即係做呢啲事情咧，好閪轟烈噶嘛。咁但係今年好似啲聲氣就細咗好多。依家可能大家對關注點都唔，即係以前喺60、70年代嘅時候，哇！嗰陣時真係好閪威喎！你知唔知話咧？嗰陣時咧，美國同蘇聯大家鬥啊嘛，蘇聯第一個太空人啦，跟住又第一個唔知太空站定乜柒柒啦，美國就登陸月球啦，登陸月球之後咧就發射，即係相當於依家嘅嫦娥三號，但係佢就嫦娥三號係發射去月球啊嘛，但係美國當時發射去火星啊嘛，跟住你知依家都唔知4、5部車喺火星度行嚟行去啦已經，跟住嗰陣時就話因為70年代嗰啲人即係覺得係好犀利，話去到火星咁遠唔係月球喎，火星點平時睇唔到啊嘛，火星英文叫 Mars 啊嘛。MARS，跟住咧，從鬼佬有隻朱古力叫 Mars 啊嘛，就因為呢個原因咧，朱古力嘅大賣啊，係啊，即係當時嘅關注程度係咁嘅。依家中國即係至起碼對於我嚟講，我唔係好明佢做乜嘢嘢咯。不如人哋火星，人哋探索，哇，火星以前有冇過水啦，有冇過生命嘅痕跡啦，有冇過其他啲即係啲細菌啊嗰啲。係啊，人哋探索呢啲嘢啊嘛，再甚其實下一步咧就係研究下究竟火星人類有冇可能喺嗰度居住啦，入邊空氣含量嗰啲氮有幾多啦，氧有幾多咩有幾多啦，要研究呢啲閪嘢啊嘛。但中國去月球做乜柒？我真係唔好知佢做乜柒㗎。想肯定去，可能想去陰影面揾下變形金剛嘅話，即係可能習總話，可能真係有變形金剛喺月球嘅陰暗面嘅喎，Dark Side of the Moon嘅喎，咁睇下有冇啲 Transformer 上到揾下佢哋啊，係啊，可能習總真係覺得變形金剛3定變形金剛2入邊啲橋段係堅嘅喎，可能美國真係俾佢收買咗，但係我哋共產黨咧係唔會嘅，一旦發現啲信息咧，我一定話俾全地球啲人知嘅，可能真係睇變形金剛睇係索咗個腦。就好似你之前我哋成日講嗰啲，即係做生意啲嘢，即係你 promote 你嘅產品、你個品牌，你話俾佢知係做乜鳩啊？係嘛？你搞咁耐，我都唔知你想做咩。你啲牌子佢想賣咩啫？你究竟係賣緊人類嘅一個好偉大嘅夢想啊？究竟好高科技定係乜嘢嘢咧？我都唔知。但係照計嚟講，你話佢對外宣稱啦係太空戰，即係外太空空間戰啦。咁但係問題好似同上月球冇乜關係。其實中國人應該唔會諗住喺月球上面搞個軍事基地啩。應該就唔會嘅。不過其實咧，我之前睇過啲科普文章咧，即係作為人類，即係好宏觀咁睇啊。人類長遠嚟講咧，係一定要向呢個方向發展，因為咧所有嘢都有個壽命噶嘛。地球都有壽命，太陽系都有壽命，遲早有一日太陽系就會行到佢生命嘅最後一步，就會收縮，跟住就成個地方就毀滅嘅啦嘛。即係人類係冇可能喺地球上永千秋萬代冇可能嘅，佢始終都毀滅嗰日。嗰日咧可能依家大概話就唔知10億年定幾億年啦，我唔知啊。雖然人類歷史得嗰萬幾年，萬零即係文明啊，文明就萬零2萬年嘅啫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即係特別而家中國環境咁閪差啦，係咪？你啲 PM2.5
濃度咁閪強。咁萬一到時真係不適合人類居住啦，你又想揾個出路，就真係要向外太空發展噶嘛。咁如果你做呢樣嘢係朝住呢個方向一步步咁邁進咧，其實我覺得冇問題嘅。但係你要同人講嘛，你話俾佢知你咁做你做乜嘢嘢？你話啊，屌你老母，我哋就係要拯救人類嘅，我哋係宇宙真理嚟啊嘛，係嘛？咁我哋宇宙真理就向宇宙邁，第一步就去月球先，下一步咧就去火星，跟住再下一步去水星。冥王星係啊，咁你話俾我知你想做咩係嘛？因為冇人知你想做咩喎，可能佢自己都唔知自己想做咩。其實我覺得共產黨就同普通中國人一樣嘅，即係人哋整部 iPhone 嘛，我抄出個 iPhone，我屌你老母！即係金蘋咩事啊？依家呢個綠，你嗰隻白蘋果，我搞個金蘋果出嚟。咁問題其實就係抄呢啲嘢，其實成本都好貴喎，應該唔係想抄喎，其實佢就係想 show muscle 嘅啫，我覺得。但係即係嗰啲愛國主義教育咯，但係其實都唔 work 噶咯喎，呢套嘢。如果你真係想純粹一個政治宣傳愛國主義教育，你都要認真啲去做咯，我覺得。即係你話俾人知，你點解上月球就愛國？你話俾佢知點解啊？係嘛？你講個理由作啲嘢一屌你咁啊！我哋以前啊，以前我哋咩中秋節係中國傳統嘅，所以一日就衝上月球啊，就係要弘揚中國唔知要帶個月餅過去掟鳩喺月球度宣示主權。你講啲嘢出嚟啊！佢今次真係去月球，乜閪都冇講到喎。佢又話去嗰度唔知話掟部車度行下，跟住就唔知執兩嚿石咁咯。咁執嚿石做乜柒石㗎？我唔知啊。係咯，咁你要研究啲咩？其實美國佬已經研究完㗎咯。咁你其實你攞筆錢問美國佬買咪係咯。咁你冇理由諗住想發展中國嗰種思路發展月球啊嘛？即係。但係問題其實唔使驚喎，你乜你中國都未挖穿窿，咁你就算挖穿窿個中國啊，咁你而家咁閪有錢，你咪挖穿窿澳洲同埋加拿大咯，係嘛？依家又喺非洲挖穿窿緊非洲，咁有排咩挖到去月球啦？咁急做乜柒啫？共產黨就係咁有啲叻唔切太心急啊！跟住咧話好似呢個嫦娥3號就官方微博，多唔多人關注啊？唔知啊，我睇下先。嗱，有37條評論。208條轉發，開屎啊！咁閪慘啊！係啊，冇辦法啦。夠依家全世界都玩微信啦，玩互動噶啦嘛，仲玩微博。你阿咪叫佢上下嗰個 Alexa 嗰度查下，你而家微博到底幾多瀏覽量啦？係啊，唔係都話共產黨反應好閪慢噶。我上一次幾時嘅事，我自己都唔閪記得。我而家睇微博都係想輕鬆一刻睇嘅就唔該查，我都冇正上去睇啊。喂，我就成日上微博嘅，因為我要發布我哋節目。哦。即係我懷疑咧，我哋而家咁閪耐冇去 upload 我啲節目啦，我哋應該甩粉甩得好犀利㗎啦。喂，就算有嗰啲人，其實都唔係啲活躍玩家嚟㗎啦。係咯，應該都冇人上去玩㗎啦。有冇玩啫？因為咩萬能的微博、微博，跟住可以傳播咩信息啦？而家冇人玩啦，依家係咯，俾共產黨玩閪死咗啦！微博已經，我不如講喎，共產黨從呢個角度上嚟講，共產黨幾成功㗎喎。即係依家一個快速傳播信息嘅渠道係真係玩閪完咗㗎咯喎！其實有另外一個渠道嘅，不過就係依家就係多數都女仔玩多，就叫 Instagram 啊。哦。係啊，其實呢個反而我覺得係幾出奇喎，居然共產黨冇封到佢喎。點解啊？我唔知點解，可能即係大家依家嗰個即係嗰個微博咧，以前係好政治化㗎嘛，開始嘅時候，即係講好多民生嘅嘢咧，就唔好政治，就民生啊、社會啲嘢㗎嘛。即係揭露啲比較陰暗面嗰啲嘢，但係Instagram 即係依家至起碼到今為止都係比較生活化嘅嘢咯，都係影下食嘅嘢啊、玩嘅嘢啊、咁啊領車啊咁啲閪嘢咯。哦，主要都係班拜金女喺度玩緊，係啊係啊，同埋嗰啲未瞓醒嗰啲豬扒喺度玩緊係嘛？係啊，咁共產黨諗下咁屌豬扒都已經好閪慘㗎啦，咁咪俾佢玩下咯。咁拜金女你唔玩呢樣咁玩嗰樣咁都冚你唔到啦，而且冚你托柒咧係嘛？咁中國需要化唔係，但係呢個有個特殊之處咧，就係不如話以前有 Facebook，依家冇咩人玩 Facebook 嘅，其實咩 Twitter 啲嘢咧，呢啲係同外國同中國溝通嘅橋梁嚟啊嘛。但係微博佢其實佢唔係同外國溝通，係中國本土國內溝通嘅啫嘛。最多話台灣有啲人玩，但其實都好閪少啊嘛。但係 Instagram 就唔係喎，佢真係全世界都有人玩嘅喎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出路啊，而且佢係更加類似於似微博嘅咯，即係你只要關注咗嗰個人，你就睇到佢啲嘢咯。咁啊，我哋使唔使去玩下？但係嗰啲好似全部一定要發相啊，啲唔可以淨係發文字。嚇咁啊！係，即係咪仲一定要有自拍？冇自拍啲女唔騷。
我唔知啊，好似畫我唔係我哋嘅愛好嚟嘅，我哋兩個唔中意露臉。哇，好似呢啲，而且個男女比例好鬼失衡，好似係即係大概8:2、7:3咁樣咁上下，誒仔多女少定女多仔少啊？梗係女多啊！屌你！哇，咁唔錯喎，真可以玩下。喂，我只係講開微博，就講開呢啲社交平台咧，就有一個咧仲未俾人封，而且呢一個特殊之處係同外國溝通得到嘅，好多外國人我都玩嘅。LinkedIn 係嘛？唔係嗰個係另外一樣嘢，嗰、個係嗰啲更加職場化嘅社交媒體嚟嘅。嗰個係嗰個，因為嗰個定位好閪清晰。其實 Instagram 定位都好清晰嘅，就係佢點解叫你名啊？就 instant 啊嘛，instant 即係馬上嘅意思啊，即係影完你就即刻發出去啊嘛。LinkedIn 嗰個咧就係、完全就攞嚟，只不過話即係譬如話你係做工程師嘅，咁我可能有啲嘢要揾你，咁我一上去一查你個名，我原來你係做過呢啲嘢，你有啲咁嘅履歷嘅，咁我考慮下揾唔揾你咯，或者請你或者做乜柒都好啦，唔知啊，就主要係工作嘅，嗰啲就完全同政治冇關，同新聞時事乜柒都冇關，純粹你有個個人簡歷喺上邊，你喺咩邊度任職啲咩職位，可能你又有個唔知咩委員會兼任一個咩主委咁樣，咁嗰啲嘢咯，純粹係你打工啊，職場一個咁嘅社交網絡嚟嘅。咁有咩未俾人封啊？Google Plus 嗰個一早俾人封閪咗啦，嗰一出嚟就要封咗啦。不過嗰樣嘢就好似中國都係即係比 Twitter 仲要小眾咯。Twitter 都叫做有啲人玩，所以嗰陣時艾未未先咁閪熱衷於玩 Twitter 啫嘛。咁咩未俾人封啊？冇啦，依家冇啦。反正我知道嗰個封嘅咩？咩話？你啱先咪話仲有一個社交網未俾人封嘅咩？我就係 Instagram 咯。哦，可能啱興咋，可能而家仲未興啊。我之前睇過一篇即係鬼佬嘅文章咧，就好搞笑。佢就話咧，鬼佬都有分好多唔同年齡階層噶嘛。嗰啲老豆老母階層，即係30、40歲嗰啲咧，依家就個個都好熱衷於玩 Facebook，但係佢哋仔女嗰啲已經冇人玩 Facebook 噶啦。個 Facebook 都俾個老豆老母睇啫嘛。其實個仔玩就玩緊嗰個 Instagram，即係年輕。如果冇呢啲，我哋私底下講啦。